係涼粉啊！買返嚟非常簡單，喺背脊嗰度咧已經有個 instruction 教你點樣做噶啦，跟足指示咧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嘅仙草噶啦。時間嘅關係，直接咧整咗個製成品出嚟俾你哋睇啦。今日咧介紹呢個仙草粉，第一次整個效果都唔錯。其實都似涼粉啊，嗰啲龜苓膏咁樣嘅質地咯。咁就係台式仙草，基本上咧好似啫喱粉咁樣，同整啫喱一樣咁簡單。要即係煮好咗啦，攤凍啦，之後先可放落雪櫃。咁咧雪好咧出嚟咧，我哋就可以攞把刀切開細細粒咁樣咧，就可以撈你自己想要嘅嘢去食啦，或者係飲品啦，飲品可以加你自己想要嘅口味嘅飲品一齊食咯。咁我就今次就想切開咗之後咧，就撈呢一個嘅 coconut milk， 咁就好似以前食開嗰啲咧椰汁涼粉冰嗰啲咁樣，睇下做出嚟係會點先。好，切好。簡直係涼粉啊！好，而家開始製作啦。咁將切好咗啲涼粉咧，或者叫仙草啦，就擺落個杯度先。然之後咧，我自己鍾意少少甜，加少少糖啦。好，加完糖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埋呢個椰漿啦。鋪啲落去，甜度咧就跟翻你自己個人口味就落啦。我就自己落少少，如果想甜啲，可以加多少少落去㗎。好，再撈下佢先。你睇下呢個仙草甜品或者叫涼粉啦，配埋呢個椰漿，就咁就食得㗎啦，涼浸浸，好爽啊！尤其是咧夏天咧咁鬼熱咧，真係咧整翻杯咧，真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轉個鏡頭，我哋用同樣嘅仙草涼粉，再配呢個 caramel macchiato， 個效果正到令人意想不到啊！其實咧飲咖啡嘅口味咧就因應你哋自己鍾意啦，你或者可以自己沖都得嘅，不過就貪方便買現成嘅。再加呢個咖啡，咁又完成一杯咖啡特飲啦。喂，豬豬啊，喂，快啲過嚟試下呢杯仙草咖啡先啦！雖然呢杯嘢係咖啡，但不過佢出奇地咧，飲落去好似台式嘅仙草奶茶咁啊！夏天食涼粉真係好正啊！你哋都試下整啊！我自己咧同埋豬豬咧都比較鍾意咧加咖啡嚟飲啊！你哋又試下整啊！睇下你哋鍾意咩口味，喺留言區話俾我哋聽啦！拜拜。